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，嗱，歡迎大家嚟到祖哥核爆呢個頻道啊！身邊呢位靚女咧叫做 Randy 又係又見到大家啦，好開心。係啦，仲好講咧，因為佢話復活節去咗旅行咧，咁我哋就遲咗成個禮拜先拍片啊！仲好講喎，仲係好開心喎。復活節係應該去下旅行，獎勵下自己啊嘛。啱，好啦。嗱咁咧，你又開心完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又有嘢鬧咯喎。係啊，做哥有冇請姐姐嘅經驗啊？嗱，其實我就冇，不過我有個姐姐咧就照顧我老豆老母嘅。咁我以前都有，我以前請過2至3個嘅。不過好多嘢發生㗎，好煩啊。總之呢單嘢係點啊？呢單嘢咧又係講姐姐啦，就係咧香港嘅僱主咧好多時咧都好驚請到一個唔好心地嘅姐姐。哇，好麻煩啊！好麻煩真係。咁啊睇到一個故事啦，就係咧一個長者嘅家庭啦，就揾僱傭公司就請咗一個姐姐啦，菲律賓嘅，咁啊照顧屋企嘅長者啦，咁初頭都好負責任，好正常㗎喎，咁樣，咁點知咧就過咗冇幾耐，就屋企咧現金同埋金器咧超過20萬就不翼而飛，俾人偷咗，咁就應該係呢個姐姐做啦，咁樣，咁啊姐姐就已經消失咗無影無蹤啦，咁樣，咁其實都好震驚啊，因為其實本身都建立咗個關係啦，以為姐姐都係當佢家人咁樣啦，又想個長者又有人照顧啦，咁樣，咁點知就係信任又冇咗啦，財物又損失啦，咁樣，咁所以就其實都即係。呢類型都成日都聽到身邊都有發生啊！姐姐偷嘢呢件事，祖哥你又點睇啊？但其實好多嘅嗱，好似我某一個親戚咁，咁佢就係單親嘅，後生女幾叻嘅揾錢都，咁佢就有個女，咁佢個女咧就當然啦揾個姐姐湊啦。咁問題就係咧，佢間唔中咧喺屋企等喺度嘅錢咧。就會唔見嘅，即係少嗰啲200、500，因為你屋企肯定有㗎啦，係嘛？咁你3幾百蚊有時等喺櫃桶仔啊，等喺呢度咧，逢係嗰啲攝嚟攝去嗰啲錢咧就會唔見嘅，係啦。咁又試過啦，即係因為佢點講咧係我個親戚個女嚟嘅，唔好講邊個啦。咁我親戚佢就有一次就去到佢個女嘅屋企，就我唔記得係因為個女幫佢買咗嘢定點啦，就等咗幾千蚊。嗱，我俾翻你啦，放喺呢度啦咁。好啦，咁啊話俾個女聽，我放喺你個邊個櫃桶嗰度啊，你記住攞啦，咁就放咗落去啦，好啦，咁咪走咯喎。咁個女亦都不以為意，個阿媽俾翻俾自己，咪好正常咯。好啦，咁啊佢過咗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醒起啦，阿媽你嗰日咪係咪等低咗嗰幾千蚊俾我㗎？嗰日咪嚟你屋企等咗嗰個你屋企邊個櫃桶咯，咁樣好正常啊，個媽同個女係咪先？係啊，揾唔翻。係啦，結果咧就揾唔翻啦。咁咧，我嗰個親戚就懷疑咧，就話係即係同個女講，個女就個間屋就得個姐姐同埋得佢個3、4歲個女，咁嗰啲錢去咗邊咧？咁當然啦，佢個女就話：唔係嘅，有時都唔知係咪你烏龍咧，因為始終我個親戚就年紀都大嘅。梗係你烏龍啫咁。咁我親戚就同我講啦。你真係當我老人痴呆咩？明明我特登去攞啲錢俾佢入咗屋之後，等低喺佢嗰個櫃桶，即係房嘅櫃桶裏邊，我特登去俾佢特登走。如果我漏咗嘅，我自己銀包應該有翻嗰幾千蚊㗎。但係結果就冇咗啦。咁後尾咧就即係不了了之啦。咁但係往後咧都經常咧，即係其實佢做嗰個我親戚個女咧，都經常發現啲3幾百啊，有時即係去完街啊，掟低100零蚊等喺台頭啊、散紙啊啲咧，都會唔見嘅。咁佢就為咗息事寧人咧，唉，算啦，我唔等貴重嘢。譬如有啲首飾嗰啲咧，就盡量唔等喺屋企。咁啊錢嗰啲，唉，3幾百蚊、1、2百蚊是但啦，你唔見就好啦咁，因為佢湊得個女好啊。咁你冇得咁慘腳趾被沙蟲嘅喎，咁人個人格唔得，咁你今次就做呢啲嘢啫，咁遲啲咁偷咩啊？偷埋個女嘅咯喎。嗱啱，我講俾你聽，嗱真係我唔係話點講咧，唔係話人哋即係東南亞人哋國家窮啊，嗱呢個肯定係比香港窮少少啦。但係有一樣嘢你哋唔知嘅就係乜嘢咧？好簡單嗱，首先我唔係話要去詆毀人哋，亦都唔係話要話人哋個國家，不過我講個數據啫。全世界謀殺率最高嘅國家喺邊度？知唔知？哇！真係唔知喎。唔知啊？唔知喎。菲律賓。菲律賓。謀殺率最高嘅地方。即係佢哋好容易謀財害命嘅。係啦，我唔敢講佢係咪謀財害命，總之全世界嗰個
全世界啊講緊。係。嗰個謀殺率啦，即係當然啦，你去打仗國家就另計啦，係嘛？咁佢冇打仗嘅國家嚟講咧，最高就係菲律賓。好多罪案喎，真係。佢唔係因為我唔識得點講，因為我朋友係菲律賓人嚟嘅。咁有一次咧，佢係處嚟嘅。咁有一次佢就即係翻去自己國家啦，唔做啦。咁因為我哋做酒店咁啊，咁啊講笑咁講，我去探你啊咁樣。佢話你嚟探我唔緊要，我住喺啲窮鄉僻壤嘅。佢話你嚟探我嘅話咧，一定要我喺你身邊，我帶住你。咁嚴重？佢住嘅地方啊，係。佢話佢見到你係香港人咧，咁有機會咧就打你主意㗎啦。所以話如果有我喺你身邊，我同你一齊行咧，佢哋唔敢埋嚟。佢知道咧我係當地人。佢話如果你一個人嚟到我鄉下地方咧，你就可能有危險啦。咁佢真係咁講。即係覺得外地人就有錢啊。係啦，咁其實又講翻嗱。係咪因為咁咧？咁其實又唔一定係菲律賓嘅姐姐會係咁嘅，因為而家都有印傭啦。其實本身好大機會咧，即係我哋覺得咋，我覺得咋，因為我請過印傭，我請過菲傭。咁因為喺菲傭與印傭之間咧，如果我有得揀咧，如果我有得揀啦，我一定揀印傭。你揀印傭啊？梗係揀印傭啦。但係好似話印傭就接收能力比較差過。嗱，我解釋俾你聽。以往我個小朋友喺即係出世咗冇耐，3歲到4歲就已經請印傭㗎啦。即係你諗下幾多年前？20幾30年前，20幾年前啦。咁因為當時嘅印傭咧純品啲嘅。咩叫純品咧？我解釋俾大家聽啊。佢哋因為喺當年嚟講咧，佢個印傭同賓嘅比率咧好，即係相差好遠嘅。10個裏邊賓咧只係得2個係印傭嘅啫。咁好啦，點解我哋會請印傭咧？因為當時嘅菲律賓嘅菲傭啦，因為佢好一大幫人嘅，佢一嚟到佢唔使多㗎，佢禮拜六禮拜日喺旺角天橋底嗰度，佢就自然識到幾，係咪先？咁問題就係好大㗎嘛。嗱，佢社群大唔緊要，因為族大就有咩族負債負資，唔係族大有夫資啊嘛，係嘛？咁嗰啲人咧，有啲會係教壞佢嘅，例如教佢乜嘢借錢啦、賭錢啦、溝仔啦，呢啲咧其實係無日無之㗎。大家咧喺新聞上成日見到有啲印傭明明做得好嘅，無端端咧你就收咗財務公司追債咁。但係有一樣嘢大家係唔知嘅，你知唔知係乜嘢？我講俾你聽，係佢菲律賓本身嗰個國土裏邊，其實菲律賓咧最大嘅即係外邊嘅資金翻嚟咧，就係做菲傭，即係最大外邊嘅，佢哋全部都係嗰啲叫外邊嘅錢嚟國家，佢要交稅噶嘛。咁你去請佢，你亦都要俾稅佢個菲律賓噶嘛。即係佢成個國家最大嘅經濟收入，其中之一就係外勞啦。咁啊問題就嚟啦。咁亦都最大，佢哋發生係乜嘢咧？嗱，你肯定唔知。我講俾你聽，佢哋咁樣嘅嗰啲菲律賓嘅男人咧，因為佢哋基本上大部分嚟得香港或者去得東南亞世界各地，甚至乎去到杜拜嗰啲打工嗰啲菲傭咧，大部分都嚟自鄉村嘅。大部分好少喺馬尼拉嘅。因為馬尼拉係一個大城市嚟嘅，兼夾旅遊城市嚟嘅。佢哋揾錢係相對係易嘅。但係除咗馬尼拉之外咧，其他嘅地方咧就係比較落後少少嘅。好啦，咁啊嚟啦。咁嗰啲都係女人出嚟揾錢。冇錯，佢成條村。有一個出咗嚟之後，佢就介紹第二嗰條村嘅姊妹啊、家姐啊、姨媽、表姐啊，全部係啊，表妹啊。好啦，咁嗰啲男人咧就唔做嘢嘅。湊仔。大部分湊仔都好啊，最叻就係飲酒、玩音樂、彈吉他。即係晚晚咧就飲酒、彈吉他，佢唔做，因為一個賓喺香港打工，雖然得個5000蚊係咪？但係喺佢哋個國家嚟講咧，就非常之多錢，非常之多啊！又包食包住喎，包食包住呢啲好濕碎，佢哋2年可以買樓買地㗎啦。因為當年我嗰個印傭咁啦，我哋都俾咗嗰陣時係1000幾蚊嘅啫。菲律賓2200，嗰陣時我個印傭好似1600到1800嘅啫。佢做咗2年，已經可以喺當地喺佢自己嘅印尼嗰個鄉村地方，我哋買咗間樓。做咗4年之後，連個士多都買埋。哇！跟住做咗4年就唔做啦。佢話我翻屋企咧就對住個老公，佢有個女嘅，咁啊仲俾同個女，跟住咧就喺個士多裏邊。管住個老公啊要。喺個士多裏邊就做小生意。咁你諗下啦，好啦，問題就嚟啦嗱。咁佢哋嗰啲男人唔做嘢，咁嗰啲女人咧就全部去晒做嘢。咁嗰啲男人日日就係好似蛀米大蟲咁。咁佢就成日不時咁樣要個老婆攞錢啦。咁佢個男人喺菲律賓溝女嘅，佢又要去問佢攞錢啦。唔係呢啲係事實嚟㗎，不過你哋唔知啫嘛。
好多係離婚嘅，好多賓賓，係好多㗎，我講俾你聽。有聽過有聽過。係啦，即係啲菲律賓嘅男士嚟講咧，對於離婚同結婚好濕碎嘅，即係冇咁大責任又嘅。揾第二個女人養咯。係啊，咁冇咁，你唔係香港話哇又要贍養費又呢樣嗰樣，佢唔係㗎，佢冇嘅嚟咪嚟咯，我反正都冇錢㗎啦，佢唔緊要㗎。咁好啦，咁除咗佢要不停問嗰個，即係去咗香港又好其他地方做嘢嗰啲老婆攞錢，咁有啲啊苛索到好犀利嘅，又話我要買樓啊，我要做生意啊，又話我要開鋪咁樣。咁嗰個本身喺度打工嗰啲，佢唔夠錢，但係香港咧有一度最唔好嘅地方，就係最容易借錢嘅地方。我之前有一集講過，全世界最容易借錢嘅地方就係香港。係。嗱，你好簡單嘅就即係唔係吹水，你是但篤下個鼻有個身份證入去財務嗰度10萬8萬隨時即刻俾你。係，即係唔會睇你有咩評級啊咁樣嗰啲啊。財務係基本上唔睇你評級嘅，因為你去得財務嘅佢就唔睇你評級，銀行先會睇你評級嘅。咁你可以去完呢間財務，去呢間財務，去呢間財務，咁你就一次過可以借到好多錢，然之後你走 Q 咗佢啊！但唔係教你哋唔係咁做啊。不過咧呢個係事實喺香港發生緊嘅，相對嚟講。其實賓賓咧係有一啲財務公司專係借錢俾賓賓，你知唔知啊？聽過有聽過。你知唔知㗎？係啊係。係但係其實好難追喎，其實有走咗佬。唔係，其實咁樣嘅，因為咧佢哋一樣照借俾你啲，即係佢哋成班賓賓姐姐㗎嘛。咁佢有啲當然啦，咁有啲走佬㗎，咁唔係個個都走佬㗎嘛。佢息口高啊嘛。係，又或者叫佢僱主還咯。係啦，恐嚇佢僱主。總之用唔同方法。咁再講翻咯喎，又講翻深層少少咯喎。咁你諗下啦，佢每個月5000蚊。如果佢見到你台面有500蚊，哇，好多㗎啦，真係。1/10人工喎。好多啊，真係好吸引啊！我哋香港，你地下執有個500蚊啊，我都費事執啊！用乜嘢有閉路電視見到我執啦，我上差館啊，係嘛？執咗我都話大聲講，我攞啲錢咧會去警察局啊，咁係咪啊？驚啊！我哋先驚。係咪先？係咪啊？佢哋唔係啊嘛，你諗下啦。佢而家係離鄉別井打工，都係得5000蚊，30日裏邊先係得5000蚊。咁喺500蚊或者1000蚊嚟講，對佢哋嘅角度係咪好高先？所以個僱主唔好咯，擺出嚟引誘佢。呢個又唔可以怪得個僱主，因為自己屋企你梗係換衫除衫啊，或者我成日都換頸鏈嗰啲，咁梗係劈喺度㗎啦，唔通下下入揾個保險箱咩？係啊。所以我成日咧聽個笑話咧，就係啲姐姐問僱主借錢咧，就話自己菲律賓個老公撞車，咁咧跟住阿僱主咧都會問，咁喂你都俾啲證明啊，都借咗幾次啦喎，咁樣，咁啊俾個證明啦，咁啊好笑啊，擺上啲媽媽 group 啦，咦你姐姐個老公又係呢個名嘅，嗰份報告全部人都一樣嘅咁樣。嗱呢個係笑話，但係現實生活之中咧，嗱我請過大約4個到啦，4個都借錢嘅。4個都借錢。借錢，但係你借俾佢啫。我借俾佢，梗係我借俾佢咯。佢話我阿先生可唔可以借下個月嘅糧俾我咁？咁我哋問佢咩事？咁佢都係嗰句，就唔係阿媽病就老公病，唔係病就仔病。不過佢好在佢就冇借財務。咁我哋有時佢要借幾千蚊啫。咁我哋亦都照樣借俾佢咯。咁其實佢哋係攞啲錢咧去做一啲小買賣又好，或者做一啲小生意都好嘅。就其實邊有咁多病啊？算吧啦。不過即係佢個藉口得嚟，佢唔犯法唔做衰嘢，咁啊盡可能去幫助佢哋咯。但係你之前嗰啲都冇不良經歷啊嘛，都算係咁啊嘛。好彩嘅就冇乜特別，但係有一次就比較係特別啲嘅就係咁啊，最開頭請咗個菲律賓嘅。咁啊！突然間咧，因為嗰陣時我外母啊都成70幾嘅啦，咁我有2個僆仔嘅，嗰陣時一個3歲，一個5歲咁上下。突然間就打電話俾我哋，佢話：喂，你快啲翻嚟睇下，翻嚟睇咩啊？我話睇咩啊？佢話嗰個賓賓姐姐趴咗喺地下度啊咁樣。趴咗喺地下。喺個地下度躝啊！做咩有病啊？唔知。咁我哋就即刻翻去啦，翻緊工都請假翻去啦。咁入到門口開到，佢仲趴喺個門口度。咁我哋問佢。即係佢趴咗喺度地下度，即係好似狗仔咁趴喺度。唔係，咁我哋問佢做咩？佢話我肚痛。我話你肚痛，你咪出聲咯。佢做乜鬼？佢又唔識講足廣東話。咁啊，因為佢嚟咗冇耐啊嘛。佢哎呀，我好辛苦啊，我痛啊，唔知係咪啲女人痛，我唔知啦。我話你唔使嚇死個婆婆，我話你咪打俾我咪得咯，有電話咁啊，你講英文咯，係咪？因為我唔識英文啊嘛。咁係嗰次咧就比較嚇到啲，其他基本上都冇特別嘅，係啦，好彩。但係而家好興態度唔好喎，黑面喎，嗱搏炒喎。嗰隻另外㗎，因為香港咧呢個制度啊，暫時仲未
有辦法可以鉗得嗰啲賓賓好死啊！因為你本身你要俾佣金嗰個叫咩 agent 啦，係啊，僱傭公司。佢無論佢點樣都好，你嗰啲佣金冇得攞翻嘅。係啊，所以咪話有聽過啲僱傭公司夾埋啲菲傭一齊玩嘢咯。喂，咁你啊搏炒啊，你又翻去啊，咁跟住你又可以去個僱主又可以揾我再請嗰個喎，咁樣嗰啲黑心 agent 喎，聽過。因為係真係有嘅，我都講過啦。樹大有枯枝，族大有乞衣，梗㗎啦。咁你咪冇辦法咯，俾佢呃一次半次，因為始終你法律上冇辦法規管啊嘛。佢嚟到有啲仲誇張。第一日嚟到冇事，第二日變咗第二個人，態度惡劣啦咩食，但係你冇辦法㗎，即係佢有個叫做唔知7天定幾多天，好似保質期咁嘅，咁你過咗嗰幾日就冇㗎啦。咁佢開頭咧就冇事嘅，之後有事你吹佢唔脹，或者佢特登玩嘢，因為我咧有一種姐姐我唔請嘅，就係佢經常喺香港已經做咗好多年嗰啲，我就唔請嘅。我情願請啲新嘅人翻嚟，係啦，教過。我情願教過佢，咁只要佢識些少英文就得㗎啦。但係菲律賓人咧，佢學英文好叻嘅。嗱，學廣東話我唔敢講，學廣東話咧就泰國人叻。學英文咧就一定係菲律賓，因為佢差唔多一半人都係講菲律賓話。泰國姐姐㗎啦，泰國好有錢㗎啦。係咯，而家冇啦。以前就有。而家冇辦法。咁相對啦，即係其實我都建議大家咧，如果你發生咁嘅事咧，我諗最好問下身邊嘅朋友，究竟有冇類似嘅情形發生咯。咁你冇辦法㗎，佢唔見錢。好正常啊！喂，你等啲錢喺度，人哋唔攞啊？不過其實而家都保障自己啦，大家貴重物品就鎖起佢啦。同埋而家都好興擺好多鏡頭啊咁樣。擺個攝像鏡頭。係啊，啱啊！大家即係白紙黑字啦，咁樣唔好話我話你啦咁樣。咁我有個朋友好精嘅，佢就兩公婆翻工，咁就佢就有個小朋友出世冇耐嘅，佢就同嗰個賓賓講嗱。我哋除咗廁所之外，我哋唔放鏡頭。所有廳我哋都會放，即係同佢講埋。你換衫就唔該你唔好喺房換，喺廁所換，因為廁所我哋唔放鏡頭。其他嘅地方我哋全部放晒鏡頭，直接話俾嗰個賓賓聽。嗱，直接話埋俾佢聽，嗱個鏡頭喺呢度，我影晒呢度㗎咁樣，咁啊公道咯。係啊，保障大家啱啊，應該要做。佢又唔夠膽，佢知道你周圍鏡頭，佢又唔夠膽做啲乜嘢。咁啊，另外嘅話，佢就驚住佢打佢個小朋友。咁佢就話咧，話埋俾佢聽，我每日都會睇㗎。係。咁你就吹佢唔脹啦。一定要啊！其實本身你哋如果能夠思考多啲，能夠點樣去保護你自己嘅財物啊、小朋友啊或者老人家嘅鏡頭200幾蚊啫嘛，咁點解你唔買多幾個咧？你一有鏡頭，講真句，我而家屋企都係㗎，我成日出街㗎嘛，我喺個門口度咁大個金牌寫住內有攝錄鏡頭。係啊，啱啊，阻嚇作用啊嘛，呢啲叫做。係啊，咁大個冇人黏嘅，我黏正喺個門口度。你啲變相有啲人有心懷不軌嘅，都係冇啦，過隔離啦，咁樣逐啲講，係嘛？喂，呢集點啊？差唔多啦喎。啱啊，所以都提大家啦。咁又唔需要咧一竹篙打一船人嘅。冇錯。咁啊，姐姐其實都幫輕咗香港好多人啊，出去揾食嘅咁樣。好緊要。放低即係屋企嘅瑣事。咁啊，但係咧都要保護自己啦。例如係請菲傭嘅時候，揾啲可以信任嘅中介公司啦，或者朋友介紹啦。咁啊，自己檢查下啲外傭嘅背景啦。咁啊，過往嘅記錄。咁啊，你自己唔做 research 就盲中中請咗個唔好菲傭就唔好怪人啦。咁啊，屋企嘅貴重物品，咁啊自己有手尾啲啦，鎖好佢，擺喺保險箱，咁啊唔好令人咁大引誘啦。冇錯啦。咁啊，當然係學祖哥話齋啦，咁啊裝好閉路電視啦，咁啊自己嘅屋企嘅老人家、自己財物、自己小朋友就睇實啲啦，咁樣。係咯。咁啊，同埋溝通啦，同個姐姐都有良好嘅溝通，大家真誠尊重啦，互相尊重啦。咁啊，都相信仲有好多好嘅姐姐嘅。會，放心，大家雖然我哋係咁要飽飽啊，只不過就提醒大家咧，即係有啲嘢應該做嘅就我哋去做，唔好嗱，即係仲有一句要提一提嘅。唔好乜都指意晒個姐姐，你要間唔中嘅，就算照顧老人家嘅、照顧小朋友嘅，你一定要 monitor 住佢，得閒檢查下啲老人家啲手手腳腳啊，檢查下啲小朋友，有時佢真係你睇唔到，佢咁樣得住嗰度喺度拗頭，後邊佢督佢都有啲咁嘅人，我講俾你聽，真係有㗎，所以大家咧即係做多少少，留意多啲，睇翻些少細節嘅嘢，咁就防止咗頭先我哋所有講嘅嘢發生啦。啱啊，大家睇完呢集之後。
記住點讚、收藏、轉發，撳個鐘仔。我哋呢度叫做祖歌核爆，身邊呢位靚女叫做 Renee，支持我哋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